嚟到御膳豪庭，又有介紹啦，點心。呢個就係御膳豪庭嘅點心紙啦，俾大家睇睇啦。咁佢都有好多點心。金沙南瓜、錦鹵雲吞啊，呢啲都有喎。啊，佢呢度有 XO 醬炒銀針粉添喎，哇！好耐冇見過啦，呢個都。同埋佢呢度有金香臘腸卷啦，亦都有豉汁蒸魚雲嘅。佢呢度都有呢個味菜豬肚湯添喎，有粥啦。佢呢度呢嘅第一包呢好出名㗎，同埋佢個百花尖椒都好好食㗎，我都推介，所以我哋今次都嗌咗。佢呢度亦都有香味蘿蔔糕，佢都推薦啦，同埋香煎菜肉鍋貼喎。咁啊，試下呢度啲腸粉啦，因為我都自己好中意食腸粉嘅點心。咁佢都幾多腸粉揀下㗎喎。好啦，睇下啲甜品啊！啲甜品呢度就係有焦糖蜂巢糕啦、紅豆糕啦、蛋撻、芒果布甸同埋呢個香麻黑沙煎堆仔啊！呢度佢都有啲午市特色炒麵飯嘅，俾大家好快咁參考一下啦。呢個就係後邊嘅炒粉麵飯啦，我都想介紹一下喎。佢呢度好特別㗎，佢呢度呢有啲係半例啊。半例嘅意思即係半碟呢，就係啱適合如果長者啊或者得一兩個小人唔夠人大壇人食呢，佢可以半份嘅炒粉麵喎，所以都幾好喎呢度。咁我都嗌咗個半例今日嚟試一試啦，俾大家睇下嗰個份量半例係會點樣。出邊真係唔見有半例。御膳豪庭而家都做緊點心優惠喎，11點入單之前呢，大中小點都係5個半。大中小點都係5個2㗎。呢個就係每日一特價啦，咁佢逢1至星期日呢，都有唔同嘅特價小炒啊餸咁樣嘅喎。我想都介紹下啦，呢度嘅玫瑰豉油雞呢都幾出名，幾好食㗎，可以試下喎。我自己都之前食過，喺度食晚飯。一隻嘅豉油雞啊，都係28蚊咋，好抵啊！仲要係靚嘅豉油雞嚟㗎，好食㗎呢度都。大家介紹下啦，呢度都有4個 ABCD 嘅4位套餐，咁最平呢個就係128啦，有一個海味羹、蝦碌、走地雞、菠蘿咕嚕肉同埋呢個蒸海斑啊！呢個就係肉碎刮刮腸啊！大家睇睇啦，幾靚喎！佢個肉碎刮刮腸都白花釀尖椒都嚟咗啦！呢度嘅白花釀尖椒都好好食㗎喎，都係我至愛之一啊！呢度嘅刮刮腸我發現佢似係冇芫茜喎 ，OK 喎咁樣。有啲人中意食芫茜啦，咁樣，但係我就唔係好接受到。呢個就係近睇俾你睇下白花釀尖椒啊！好啦，啲點心都嚟咗好幾個啦，而家趁熱食啦，啲點心就。呢個就係肉碎刮刮腸啊！佢個腸粉咧都好滑，咁入邊有啲豬肉碎啦，嘢葱花香。呢個腸粉都幾滑啦，同埋煙韌嘅。佢個腸粉漿咧都做得唔錯，又係一個好滑嘅刮刮腸啊，好食。
羊尖椒啦，試下。咁佢會辣辣地㗎啦，呢個係一個辣椒嚟啦。佢個蝦滑都好滑喎，入邊有好多蝦啦。咁咧呢碟嘢咧係12.8嘅，出邊有啲茶樓咧呢個羊尖椒咧成15蚊一碟㗎要。咁呢度個價錢都算抵嘅，12.8呢個有羊尖，呢啲係特大點嚟㗎。平時呢啲係特大點嚟㗎，幾好食喎。啲蝦又好爽啦，又好彈牙，好味啊！食到有呢個鮮蝦味喺入邊㗎。嚟呢度飲茶呢，如果你基本上係熟客呢，佢都會有9折俾到你添㗎。所以你哋可以嚟呢度飲茶啦，試下我今次試嘅嘢都好好啊！好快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度就係一份嘅炒麵啦，同半份嘅炒麵嗰個分別啊，咁佢嘅價錢當然會唔同啦。咁佢個份量就係有呢個分別喺度啦，俾大家可以比較下啦。呢碟半份嘅半例肉絲炒麵都係13蚊咋，好抵喎咁都。呢碟呢就係椒鹽竹籤魚啦，好大碟喎呢碟。咁呢碟嘢呢係16.8嘅，好好食㗎呢個椒鹽竹籤魚都有好大碟㗎。半例嘅肉絲炒麵啊，試下先喎。哇，咁嗌半份其實我都未試過喺茶樓，都係第一次。咁個肉絲炒麵都係熱辣辣嘅，煎出嚟㗎。咁嗰個炒麵都有脆卜卜啦。亦都係多汁，有好多芽菜啦，同埋豬肉絲。我啱啱食嗰啖就係多汁嘅，而家食啖係脆卜卜。好食。呢個炒麵都一個正常嘅肉絲炒麵啊。佢半份呢就13蚊，如果係一碟成份呢就係22蚊。咁呢啲啱晒，如果得1-2個人飲茶嘅，你哋呢可以 share 嚟嗌個半份啊。佢呢啲係煎米啊，同埋蘿蔔糕喎。哇！呢個御膳第一包都嚟咗啦，即係佢類似係雪山叉燒包啊，入邊好出名㗎呢個御膳第一包都好大個咯。我一陣間擺塊面度俾你哋睇下，就知道有幾大個喎，個包好犀利啊！呢個好靚喎，你哋都一定要試下呢一個啊，好出名㗎，叫做御膳第一包啊，佢用佢個酒樓個名嚟稱呼呢個包添㗎。試下呢個重頭戲啊，御膳第一包，非常之大個，抵食喎。咁呢個好大個啊！呢個咁大個，睇下呢個御膳第一包嘅，即係類似雪山包，幾巨型，都大過我塊面咁細啊！好勁，好犀利，幾抵食喎呢個包，新鮮熱辣，試下呢個包先啊！佢個包都脆卜卜嘅喎，幾好食喎，好軟熟啊個包都，咬多幾啖俾你睇入邊呢。
哇，好靚喎個包入邊。睇唔睇到啊？入邊好多肉啦，同埋好多汁添㗎喎。我而家試咬一咬中間啊，個底又幾脆卜卜。佢呢個好香脆喎，個底都做得。佢咁樣嘅喎。好，我試下入邊中間嗰度啦。個包好 juicy 啊，入邊啲汁。咁佢嗰個叉燒包呢個味都夾得好好食啦。咁叉燒又好腍嘅。咁佢叉燒包入邊啲醬汁就係會甜，有啲甜㗎啦，一定會，但係就好 juicy 好味。你哋可以試下，好抵食啊！呢個包。仲有一點啊，我都需要同你哋講啊。呢度飲茶呢，茶位係半價㗎，即係1個2毫半㗎咋，都好抵飲啊！椒鹽竹籤魚呢，要好小心食嘅，因為入邊中間呢，佢有條骨都中挺大㗎，所以中間條骨要小心啲食㗎，要拎翻出嚟㗎嚇。咁我而家試下啦。炸得好脆好香喎，佢有嗰個鹹鹹香香嘅椒鹽味喺度㗎喎。脆卜卜。咁個魚都幾滑身，入邊魚肉啊，個魚肉幾滑身。好味喎，呢個好食啊！我屋企人都係好中意食呢個㗎。你哋有機會都可以嚟試下啦。椒鹽竹籤魚啊，叫做。我今次嗌嘅點心呢，全部都唔差㗎，味道又唔錯。咁我都希望你中意我介紹啦。我哋呢度呢都會同屋企人嚟食飯嘅，所以唔會為拍片嚟介紹㗎，係我自己真心都平時會嚟食嘅地方啦，好介紹俾大家。咁希望你都中意我今次嘅介紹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